終於等完啦。我覺得要做 long padding 嘅應該係咪 No, I'm not a loser. You get cold. 空少仔啊，唔容易。 Real man. 哇，好靚啊！我3月尾4月嚟韓國，應該點樣着咧？我呢一套都幾好睇喎，着上身，我覺得勁顯肥喎。條裙要買啊，各位。색깔감이네요. 이거 처음 세탁하시는 네. 거예요? 每朝早就係我哋老婆不停同 Ella 講英語，我哋俾翻 Ella 好冇 ？Ella 玩緊，乖啦。唔該晒，冇冇。俾我睇下咩你？可以啊，你問 Ella 可唔可以借俾你？我以為你玩喎，原來你攞俾 Ella 玩啊！哇，又多一個了，多謝望望。哇 ，Ella 中意喎。Ella 有笑啊！突然間笑到有啲恐怖嘅你。我開始做戲俾個妹仔啊！Ella 睇到呆咗。哇！而家有時候望住我哋兩隻咧，都覺得好神奇。我明明係孤身一人咁樣瀟灑地兩袖清風地嚟韓國，但係而家竟然就有呢一兩隻由我體內生成嘅兩個生命體。10年入邊發生嘅事，叫咩呀？阿伯，你中意 Gertie 定 Ella？ 你中意 Ella 多啲啊？Gertie 多啲啊？咁我幫佢身份證改翻 Gertie 啦，好冇？係 Gertie 定 Ella 啊？小 Ella 最中意有2樣嘢，唔係阿爸媽，其中一樣嘢係 Styler。見到 Styler 係會笑啊，勁開心。小 Ella， 幫媽咪開好冇啊？平時就好中意拍咯，一有聲佢就好開心。然後佢第2樣中意嘅就係其他人嘅水樽，因為佢見到我哋飲水佢好開心㗎。慢度，我哋嘅韓國姨姨嚟啦！佢超中意韓國姨姨。而家屋企真係越嚟越多成員啦。其實而家天氣都已經暖咗好多，咁所以我上網買咗呢個 Brandon 嘅 Organizer， 佢有好多款嘅，有啲係旅行用，有啲係屋企收納用。咁屋企最常用嘅咧，我係被鋪枕頭，即係可能換季嘅時候，你冬天被要收埋或者夏天被要收埋嘅時候就可以用啦。呢一款咧就係放收納同埋壓縮冬天嘅羽絨，我買咗2隻嘅，一隻係長身啲，一隻短身啲。而家我要嚟收一收埋啲未必會再着到嘅厚褸啦。終於凍完啦！呢一啲最厚身同埋特殊顏色嘅羽絨，我就會第一批收埋咗先。我自己都會留翻一件薄羽絨。但係呢一啲咧，放冬天襯衫用嘅話咧，就應該唔再着㗎啦。呢個短嘅，呢個長嘅。Yeah, of course you can get inside here. There's a lot of space there. 我覺得要做 long padding 嘅應該係咪 No, I'm not a loser. You get cold. I'll freeze to death before I use this. I'll freeze to death. 空少仔啊，唔容易。Real men have to drop on the floor cold. You need fire now. 想開箱一下，我香港都訂咗頗耐，今次翻去先至一次過拎翻韓國嘅嘢。我訂咗太耐咯，有少少唔記得咗佢係咩樣。哇，好靚啊！得啦，仲有一個超級有香港風味嘅台凳，跟住見到係有香港好 signature 地鐵嗰啲正方形嘅磚仔，希望用到啦，因為我要用轉換插嘅喺韓國用㗎啦。哇，好靚啊！耶！其實佢係可以訂唔同嘅地鐵站。歐英嗰個我就揀咗佢細個長大嘅地方，因為佢好多片都講佢喺嗰度大啊，覺得對佢影響好深，都 match 咗個我覺得好適合佢嘅顏色啦。轉頭曲俾佢先，然後就嚟開箱一下2個女嘅春裝。哇，妹妹仔戴得好快，尤其是佢隻腳，大家估下而家佢隻腳有幾大？190韓國 size 鞋佢着，即係隻腳係19 cm 啊。咁然之後佢又好高下，同埋好重下，總之佢成個人就好似照到放大電筒咁樣。好多上年着嘅春裝，尤其是係褲咧，而家直情係吊腳吊到去6分褲咁樣樣，所以好多衫褲都要重新買，都好嘅。咁 Ella 有好多耳攤可以執到幾年之後。韓國春天因為溫差都仲係比較大，朝早或者夜晚都會凍啲，咁所以我就冇一嚟買好多短袖，咁都係買一啲薄身少少嘅長袖啦，質地係要吸汗要舒服嘅。咁喺韓國咧，如果你做咗媽咪，你就知嘅，你買衫咧其實都係分好多唔同種類，分別係室內服啦，即係可能小朋友屋企着得舒服嘅睡衣或者瞓覺衫。咁有啲咧就叫做登園服 （Tanwonbuk），嗰啲就係俾你小朋友每日翻學着。咁所以有啲款
得嚟咧方便小朋友活動啦。因為老師其實係最憎你嘅小朋友翻學着一種衫，就係呢一種我都有買連身嘅衫啊！你翻學着呢種，一個老師對全班可能8至10個小朋友，其中有一半着呢一挺，佢哋去洗手間嗰段時間就會多咗好多。翻學衫咧呢一種長袖衛衣，唔厚身，入邊係冇爪毛嘅咧，都係好適合。另外一個翻學衫嘅重點就係千祈唔好買得太貴，因為其實呢啲都算係半消耗品咧。喺學校嗰陣時坐地下，如果你有森林堂嘅話，其實你係周山周地周石咁樣坐嘅。翻學嗰啲衫呢個耗損其實會比起你喺屋企啲衫或者你自己帶小朋友出街着嗰啲衫咧係大啲。咁所以我買嘅單價都係大概18000 won 去到可能4萬 won 樓下一件。咁我覺得翻學衫係 OK。咁然後懵懵而家呢個年紀咧係好中意啲彩虹啊七彩繽紛嘅嘢，買咗條彩虹褲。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呢個諗法，即係當你個小朋友個年紀已經去到有啲自我意識，佢會想揀啊，我想着呢件，我想着嗰件。有時佢自己揀完啲衫，跟住你同佢行出街，我都幾想掛個牌喺自己個身度寫住我隔離嗰個女童着嘅衫並不代表佢阿媽衣着品味。因為喺你 HeatTech 上面襯一件美人魚嘅衫，真係唔係我襯。未做媽媽或者啱啱做媽媽嘅時候，其實我都喺街度見到小朋友，哇！你着到咁樣嘅，唔通佢阿爸阿媽佢衣品好差？我真係可能會微微咁樣鄙視一下。而家我完全明同埋都覺得冤枉埋一份咯，真係唔到我哋揀嘅。我而家幫佢買衫，其實我都盡量會 match 佢中意嘅嘢，佢中意嘅顏色，俾佢揀中嘅機會大啲啊嘛。當然係有個體差異，即係有啲小朋友冇咁 care。咁啊懵懵咧，就算係好 care 嗰啲，即係佢嚟緊嗰個星期翻學，佢每一日要着啲咩，佢前一晚已經會好興奮咁樣諗定。而佢想着嘅嘢，有時甚至唔係一件衫啊，係一個譬如恐龍嘅套裝，你 Halloween 先會着。我哋喺迪士尼買嘅裙，即係講緊裙撐成把遮咁大，你移動嘅時候都可以阻到其他人。佢想着呢啲翻學咯，咁你又同佢講道理啊。總之就我最明乜細個，我覺得阿媽咁襯，因為我而家我對住個女都開始越嚟越襯。我係唔中意咁襯嘅自己啊，但係你唔襯，你唔堅持同佢拿模式咁樣輸入一啲觀念咧，佢真係會完全做自己，唔理天氣唔理場合咁樣着衫。呢條褲就好明顯係我嘅審美嚟嘅，好春天氣息碎花。跟住就係睡衣，終於有 Ella 嘅份啦，兩套一模一樣嘅睡衣嚟嘅。小 Ella 佢着 XS 一套咧，就係阿懵懵佢着 XL，即係真係好軟熟舒服。跟住上面嗰啲公仔超級可愛，做得都好精細。韓國童裝我覺得都真係幾值得買。但好遺憾地，我喺韓國住咗10年，我都仲未踏足過南大門嗰個童裝批發聖地。2026嘅願望就係希望可以去南大門買童裝。跟住仲有一件少少撞色嘅上身衫 ，Ella 嘅咧就係呢一款啦。跟住仲買咗一頂呢個帽仔，好可愛㗎，戴上個頭度，好似我好大個精靈 feel 啦，兩個角喺度。咁呢頂帽咧係 Ella，而家真係轉晒季，今年算係暖得比較早。我諗櫻花都應該就嚟會開，就快要迎嚟出門報晒上櫻嘅日子啦。其實我一路都覺得要變靚或者抗衰老最平嘅投資就係搽防曬。唔好再同我講咩我又唔去沙灘出街，我做咩要搽防曬啊？室內室外每一日都要搽。懵懵 Ella 喺佢哋 BB 嘅時候，我已經堅持每日要同佢哋搽防曬，全屋得巴西死都冇聽我講。結果咧就係而家我哋同嗰啲認識咗唔係話好耐嘅朋友hang out，新朋友們下意識地都係會覺得巴西年紀大過我，所以我次次同佢哋講，其實我係大過巴西3年，我哋係姊弟戀嚟㗎。佢哋個個聽完都係擘大口得個窿，好驚訝。要每日堅持搽防曬，首先要揾到一支高效而且搽落塊面度冇負擔感嘅舒服防曬。外面嘅世界實在有太多，一係太笠，一係搽多2日就出晒白色粒。呢排我揾到個方法，令到我屋企老公乖乖地搽防曬，就係靠呢一支 Avène 最新嘅雙效精華級防曬。講你係咪都係以前讀書時期海灘咪一定會放 Avène 嗰支好出名嘅活泉水噴霧？我做學生嗰時窮啲嘅，我係買莎好細支嗰啲旅行裝，但我一定會放一支。Avène 呢個牌子係我10幾年前讀書，我身邊嘅同學朋友覺得佢係上咗神台醫學級嘅護膚品牌。而的確 Avène 嘅產品咁多年嚟都係好安全同埋有好多醫學實證。我知你哋諗乜嘅？呢支嘢望落咁鬼似精華，扮咩防曬啊？但佢係真係一支精華質地嘅高效防曬嚟㗎。有冇見過防曬連埋護膚品嘅滴管㗎？Avène呢支精華防曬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流質嘅精華質地，感覺係唔似搽防曬，好似搽緊保濕精華。上咗皮膚就係好容易推勻吸收，同埋整體感覺好輕薄。亦都因為呢支嘢一眼望去同埋佢嘅質地真係好似精華，所以而家巴西算好慣手勢。一朝早起身攞咗佢啲護膚品搽完塊面，再攞呢一個滴管將防曬滴落皮膚再搽，不知不覺間佢就完成咗嗰日嘅防曬任務。而呢支精華防曬入邊嘅成分，我認真睇完之後咧，都真係勁嘢。最緊要係呢個配方唔會引致粉刺，啱晒嗰你有啲好熱嘅地方，係咁標油本身就已經好容易堵塞毛孔引致暗瘡。呢一隻精華防曬咧係唔會致粉刺暗瘡，佢入邊仲加多咗整12% Avène 最王牌嘅活泉水，所以佢擠出嚟嘅質地先至可以做到咁水感，上到面又做到即刻吸收，防曬喺面嘅感覺係好貼服。咁可能有朋友會擔心啦，咁透過咁水感防曬力夠唔夠 Avène？夠，真係夠，仲要防曬效果好持久。佢有 SPF 50+，唔單止防基本
款嘅 UVA、UVB， 仲可以擴埋450nm 嘅功能啦藍光。2026揀防曬真係唔可以淨係揀啦，我防 UVA、UVB 咁夠啦，唔夠㗎都係會受到光傷害，都係會曬腦。我哋成日望住手機、電腦熒幕射出嚟嗰啲藍光，一樣係會刺激我哋皮膚底層嘅黑色素，加速皮膚光老化。所以我哋而家嚟一齊更新一下買防曬準則，唔單止要防 UVA、B 紫外線，仲一定要揀埋有全面防藍光嘅防曬。至於點解佢叫做雙效精華級防曬呢？就因為佢有防曬效果之餘，仲有養膚嘅效果。成個雙效精華防曬系列係有3款，亮白彈潤保濕，我呢排用得最多係亮白款。佢喺保護皮膚嘅同時，仲可以針對改善皮膚暗沉、色斑、膚色不均等等嘅問題。入邊含有1.4% 嘅維他命 C、G 複合物，超過94%嘅用家喺用咗佢14日之後，覺得自己明顯膚色係亮白咗。特別適合一啲想改善膚色不均暗沉嘅朋友。我大概就係呢94%入邊嘅其中一個。同系列嘅保濕款咧就係主打長效補水，用完自帶 bling bling 嘅水光感。彈潤嗰支就係主打即時飽滿同埋抗初老。Avène 作為醫學護膚品牌嘅大佬，我哋聽佢名都聽咗咁多年，佢哋出產嘅所有產品都係用製藥級嘅標準去製作。而 Avène 嘅母公司就正係法國嘅大藥廠，不含香料、酒精、Parabens， 敏感肌嘅朋友都可以放心用。嗱，防曬對我嚟講係真係好似內衣褲一般咁貼身嘅嘢，每一日都係勁長時間地接觸我哋嘅皮膚，一定要揀一個值得信賴嘅牌子，同埋用得舒服有效嘅formula。支防曬啱啱出咗1個月，聽講就嚟斷貨啦！想知道邊度可以以最低優惠價入手，記得要留意 info box 啊！我呢排 IG 瘋狂俾韓國嘅靚女洗版，即係佢哋嘅 Zara Hall。今個春天咧，好似出咗好多又靚啦，跟住有春天氣息嘅春裝。咁所以我就趁我下一個工作開始之前咧，我就順路嚟呢度睇下，真係好靚喎！呢啲牛油果色，仲要係假兩件嘅設計。韓國係好中意一啲 layering 嘅穿搭，呢一套都係完全我會着嘅嘢咯。韓國春天嘅氣候咧，同我哋香港春天嘅氣候係好唔同啦。例如5至10度，好天嘅時候咧，日間就係會熱嘅。咁但係當陰天或者落雨嘅時候咧，尤其是係早晚咧，其實係會幾凍下嘅。如果3月尾4月嚟韓國應該點樣着咧？可唔可以帶翻香港嘅春裝咧？我覺得唔可以。咁但係你話分別係咪真係咁大？但係完全唔可以着短袖背心，亦都唔係。其實我而家已經開始着短袖背心，但係咧最好出邊係加一個 layer。如果你係着短褲嘅話，入面加絲襪或者你可以着長 boot。我呢一套都幾好睇喎，尤其是件 T 恤個 cutting 咧，個質地又好舒服。條褲咧其實個 cutting 都幾好睇嘅，非常之闊嘅。唯一個缺點咧就係冇得插袋。第二套件 T 恤掛喺度靚過着上身，咁我一着起咧，我真係好似着咗一件 T 10年，跟住佢穿晒窿我都係堅持着。條裙要買啊各位，佢入邊係有層嘅細碼，條裙嘅長度停留喺我大髀最右嘅位置咯。呢條裙真係可以買喎。呢一件咧，我就係喺 Instagram 不停見到啲韓國靚女着。呢一隻藍色其實好啱我 skin tone，有啲貝殼定係3樓嘅 detail， 但係着上身，我覺得勁顯肥喎。可能你真係好瘦先可以着咯，比較海洋風度肉界 feel 啲嘅飄飄上衣，下身襯翻褲會好睇啲嘅。我都換翻一個灰色嘅鬆身少少長褲就好睇好多。呢件我都幾中意，大家呢件太可愛了吧？我呢一件係大碼，本身我都驚會唔會太大啦，但其實膊頭呢個位係 fit 嘅。呢件勁可愛喎，同埋你估下呢一件個價錢59,000 won 咋？嚟到乾洗鋪，諗住將我上個冬天着咗全個冬天嘅 UGG嚟洗一洗。안녕하세요。세탁하는거예요? 이거 처음 세탁하시는 네. 거예요? 이렇게 조금 이렇게 오염된 거 있잖아요. 네네. 이런 거 스웨이드는 사실 잘 오염이 제거가 안 되거든요. 저희 지사에서 하는 것보다는 본사에서 하시는 걸 권해드려요. 가격은 좀 차이가 있지만 네. 아무래도 그 형태라든지 이런 거 부분에 있어서는 이게 조금 더 잘 되거든요. 그리고 저 겉에 있는 털 있잖아요. 네. 털 모양은 저희가 최대한 살리긴 하는데 한번 세탁을 하게 되면 아마 털이 조금 지금보다는 조금 이렇게 네. 가라앉을 수 있어요. 放低咗啦，原來都要洗成1個月。咁但係因為好多人其實換季，佢哋攞啲羽絨啊，佢哋啲 boots 嚟呢度乾洗處理，都係諗住下一個冬天先再攞出嚟着。咁所以1個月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咁啊，暫時我都已經唔再着呢啲咁保暖嘅鞋㗎啦。開始用步行器啦，其實個配架我就可以開始用嘅。呢排其實佢有好強烈想爬想行嘅意欲。但係記唔記得我6個月大嘅時候，佢有一個一模一樣同一個牌子，不過係綠色嘅 water。咁當時覺得自己唔會再生，咁所以就送咗俾朋友。而家生活入邊多咗一個小朋友，又重新買咗一個。冇，你記唔記得你有呢個啊？連啲歌啊、啲掣啊，全部都係一樣。不過通脹啊，而家買呢個好似貴咗2-3萬蚊㗎啦已經。全程懵懵都有幫手裝。跟住呢嗱，着咗鞋啊，好似入咗個輪迴咁樣，又係買咗呢一種襪仔鞋俾佢。Hello. Yes.
I'm having a good day. What about you? Me too. Oh, that's good. What are you doing now? Take care of my baby. Oh, you take care of your baby? Yes, Did you give her milky? yes, Okay, did you eat? yes. Let's come to. Your house? Yes, Can I come now? yes. Okay, I'm coming. 但我有啲驚呢個可能會撞到牆身或者一啲角落。 Your phone is working still? It's broken. Ella 好似都中意喎。發生咩事？好似喺麥當勞捧個 A 餐出嚟咁。 Okay, Momo, come on. Is this new? Is this music new? No, it's the same. Do you know it's more expensive than before? Really? It's like 20 to 30,000 won more expensive. What? Inflation, babe. Chris. Where's the boo boo? 跟住我哋而家個廳咧已經增設咗個兒童嘅圍欄啦。咁我生過一胎，其實我知道圍欄呢樣嘢咧喺屋企應該少於1年，始終都係困唔住佢，隨住佢長大咧就會慢慢地淘汰。但係而家呢個階段咧又必須嘅。好彩之前已經拍咗 room tour 啫，如果唔係個廳嘅美感係會大打折扣。佢而家已經可以撐起自己。呢度有天喎，有好多海洋生物喎。 Yeah. Just played on everything twice. Says Dad. She's back. No, that's true. Oh, it has another page. Thank you, love. Hello. What are you? A frog. Am I a frog too? You're a frog!